網約車輸入目的地，千格全按折計，車程約35分鐘，即可到達。歡迎提前預約，期待你的光臨。Hello， 大家好，我係設計師 Fiona， 今日咧又帶大家嚟到我哋珠海斗門井岸呢邊嘅一個老城區。咁呢個小區嘅話咧，其實都係一個毛坯交付嘅。呢個嘅話咧，居住嘅普遍嚟講嘅話咧，都係我哋嘅一個本地人比較多。咁呢個客戶咧，其實都係我以前一個舊客戶去介紹、去推薦過嚟我哋公司去了解嘅。咁我哋呢一個單位咧，其實咧係150幾個方，一個南北通，兩個雙陽台嘅。咁好似睇翻我身後邊呢一個門嘅話咧，其實呢一個門原先開發商配嘅咧係一個子母門，一個木門，質量就冇咁好，所以呢一道門咧，我建議咧佢就換翻個一個不鏽鋼嘅一個大單門。咁我哋呢一個門嘅話咧，如果往入邊開嘅話咧，就會佔用我哋嘅空間。原來係往入邊開嘅，所以咧我哋咧將呢一個門咧改為咧就係往出邊開。咁樣嘅話咧，我哋呢個門窿嘅尺寸同埋一個高度咧，其實咧都已經係揾咗風水位嘅。因為我哋當地人嘅話咧，對大門嘅要求嘅話咧，其實係有一個風水尺，包括我哋門下邊嘅一個紅色嘅一個門檻石，我哋要求嘅話咧，都係中意入門紅嘅一個印度紅大理石啦。咁好似入到我哋嘅一個左手邊呢一邊啦，就係屬於我哋嘅一個客廳嘅區域，亦都可以睇到咧。我哋而家呢個嘅話咧，配搭嘅話咧，就係一個中式配翻我哋嘅硬裝嘅深中式嘅一個整體嘅風格啦。咁你再睇翻我哋後邊嗰度咧，我哋係有一個梳化嘅背景牆嚟嘅。咁我哋嘅梳化背景牆嘅話咧，呢個嘅設計咧係做咗我哋嘅一個牆板，包括我哋原先去預留嘅話咧，我哋都有預留我哋嘅燈帶啦，同埋我哋呢個 size 嘅尺寸嘅。咁再睇翻我哋嘅天花頂嗰度咧，我又係同佢設計咧做咗一個深中式嘅一個風格。咁點解我用上邊嗰度咧就冇用翻啲金色邊咧？因為金色邊嘅話咧，其實時間長嘅話咧就容易比較俗氣啲。咁我同佢設計嘅話咧，就揀翻啲黑色邊去做翻我哋一個天花吊頂嘅造型。頂上邊咧再修飾翻啲深中式嘅風格，所以整體出嚟嘅話咧，效果嘅話咧就呈現咗一個深中式嘅一個風格啦。咁再嚟到我哋呢一個區域咧，其實而家呢一個區域咧，佢係一個好長嘅大陽台嚟嘅。咁我哋將呢一個推拉門同埋兩邊嘅牆咧，都係打咗佢，包括我哋呢一個左手邊呢一縫嘅話咧，其實咧係將呢一個空間咧，將呢個陽台去間開兩段，一段咧俾翻我哋嘅廳浴，仲有一段咧就係房間使用啦。咁而家睇翻呢個嘅話咧，仲有家私未有添置嘅話咧，其實係我哋呢邊嘅一個飲茶台。因為其實我哋當地嘅人嘅話，招呼朋友啊、親戚啊，其實大部分嘅時間咧都會喺我哋嘅客廳同埋我哋嘅一個茶台區域，所以下邊嗰度咧，我都同佢留咗我哋嘅地刷啦，同埋我哋一個排水嘅。後邊嗰度咧，其實之前同佢設計咧，有設計一個茶櫃嘅，不過咧佢話最終咧後邊咧就唔揀訂製。可能會買翻一個古斗櫃，即係5斗櫃，比較中式嘅放翻呢一度，跟住呢一度咧就可以放翻啲茶葉啦。咁再嚟到呢一個位嘅話咧，其實我哋係做咗一個風窗嘅。咁呢個風窗咧，亦都叫做係生軌推拉紗窗落地嘅。因為我哋呢一邊嘅話咧，佢中意通風，經常喺屋企。佢要求當然風窗呢一種嘅話咧，同平開窗嘅密封性嚟比嘅話咧，呢一種咧就不如平開窗嘅密封性同埋隔音隔熱嘅效果好。但係呢一種嘅好處咧，就係非常之通風。如果我將呢個大陽台去打開佢，同埋嗰邊嘅陽台打開佢咧，咁我哋呢度嘅話咧就好通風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飲茶嘅一個區域。咁我哋再去下我哋嘅一個等下，我哋先嚟到我哋嘅一個電視背景牆。咁好似睇到我哋而家嘅電視背景牆嘅設計同埋整體嘅造型嚟講嘅話咧，
其實我哋呢一個背景牆嘅整體用料咧，其實都係牆板加埋我哋嘅一個碳晶板，跟住我哋嘅下邊咧就用翻啲雲石面去做翻一個地台啦。咁仲有咧就係利用翻呢一條梁嘅位置咧，做翻我哋一個玻璃櫃。咁有時有其他啲裝飾品啦，可以放翻呢一度。咁再睇下我哋去介紹下我哋呢個背景牆嘅一個即係用嘅材料嘅區別。咁好似之前我同大家有介紹到啦，我哋有做岩板背景牆啦、牆板背景牆啦，同埋碳晶板嘅一個背景牆嘅。咁呢一個咧運用咧就係一個牆板加埋一個碳晶板。咁可以睇到咧上邊嘅一個大理石嘅紋理咧，其實咧睇圖片同埋睇視頻嘅情況下咧，同埋我哋現場去睇嘅質感係有少少區別嘅。現場嘅質感嚟講嘅話咧，我哋會即係岩板比碳晶板嘅質感會好好多，同樣咧會高檔好多，因為咧碳晶板咧佢啲紋理咧就冇好似我哋啲岩板啲咁紋理咁通透、咁自然。仲有大理石嘅話咧，佢嘅質感同埋岩板嘅質感咧都會唔一樣。如果話大家去做個電視背景牆嘅話咧，第一你想要一個即係要一個大理石嘅一個效果，同樣咧又想性價比高咧，就可以揀用我哋嘅一個碳晶板嘅材料去做。如果你要求嘅一個質感同埋高檔同埋大理石嘅紋理更加自然嘅話咧，可以揀翻岩板。當然仲有一個最高檔嘅咧，就係全部去用翻啲雲石，但係雲石整體去做一個電視背景牆嘅話咧，咁造價咧就會非常之高啦，因為大理石嘅價位咧有幾百蚊，有千幾蚊，有2000幾蚊，直情有啲係3、4千蚊嘅都有。咁再睇翻我哋嘅一個插座樓位，咁我哋嘅話咧，上邊我哋都會留翻我哋嘅插座同埋50管去做翻呢個電視背景牆嘅水電嘅。下邊嗰度咧，我哋而家嘅咧樓位嘅話咧，啱好我哋下邊放翻啲裝飾品，放翻我哋一個功放同埋我哋嗰啲 KTV 嗰啲機嘅情況下咧，就可以將我哋呢一個插座嘅位置去擋住啦，啲線咧都唔會露出嚟嘅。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整體嘅一個電視背景牆啦。咁我哋電視背景牆咧後邊咧，我哋三邊咧其實都係做咗我哋嘅一個反燈槽嘅一個設計嘅。咁再延伸過嚟嘅話咧，我哋係搭配咧做咗木紋啦，同埋我哋呢啲係一個皮紋膚感嘅紋理嘅。咁做牆板嘅情況下咧，因為我哋呢度咧係一個鎖扣嘅形式，所以喺邊位轉角、陰陽角嘅情況下咧，我哋會有啲收邊條。咁我哋呢個收邊條咧就取用咗一個香檳根。咁呢隻根咧又唔係嗰隻好靚，即係唔係嗰隻閃閃發光嗰隻好黃嘅隻根，就有啲古銅金啦。咁再睇翻我哋呢一邊嘅話咧，其實咧就搭配咗一個好窄嘅一個收邊條，去將呢一個即係將呢一個咧去間開佢。因為我哋好多時候做我哋嘅牆板嘅設計嘅話咧，我哋會跟翻呢一個嘅型材個闊度去做翻呢個收邊條去修飾佢。有啲咧係設計咗一個鎖扣屏風嘅，有啲位嘅話咧係專登去用啲收邊條去凸顯出嚟，所以整體出嚟嘅效果嘅話咧，就係睇下我哋嘅效果圖去點樣去搭配啦。咁再延伸過嚟呢個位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餐廳嘅區域。咁亦都可以睇到我哋呢一個餐廳嘅話咧，我哋呢度咧客戶咧係買咗一個圓台嘅。咁呢個圓台嘅話係1.6米嘅闊台，因為我哋呢個空間咧比較闊，我哋呢個餐廳咧亦都比較大，再加上我哋嘅客戶人口嚟講嘅話咧，亦都係比較多，所以配翻我哋嘅圓台，仲有上邊有轉盤嘅情況下咧，我哋一家人去食飯咧更加會方便。方台嘅話咧就凸顯唔到我哋一個整體嘅一個新中式嘅一個風格嚟嘅。呢一個咧就係中國人咧都係中意翻用翻圓台食飯會比較會比較舒服啲，同樣咧隔餸咧亦都比較近啲嘅。咁再延伸過嚟嘅話咧，呢一個位其實都係細陽台嚟嘅，我哋就將呢一個推拉門去打咗佢。
但係呢啲柱位咧，佢係承重牆，呢嗰邊咧都係承重牆，咁啊只能保留翻佢。所以喺轉角翻嚟嘅話咧，都係採用啲收邊條去將呢個門框門窿去收下邊。再延伸過嚟嘅話咧，我哋就設計咗一個餐邊櫃。咁餐邊櫃嘅話咧，客戶咧其實咧有一個飲酒嘅習慣同埋飲茶嘅，所以喺設計上邊嘅話咧，就保留咗兩個玻璃門啦，咁就可以將我哋嗰啲酒啦、茶啦，同埋我哋嗰啲裝飾品咧放翻我哋呢個櫃啦。咁再延伸過嚟呢個位嘅話咧，我哋亦都做咗一個中間留空嘅一個餐邊櫃。咁呢個高度嚟講嘅話咧，我哋整體嘅比例咧，呢度嘅話咧，留嘅高度咧，建議咧就留翻高少少，我哋睇嘅比例咧會更加協調啲，下邊就高身啲，上邊就短啲，整體嘅出嚟嘅比例咧就會好啲。咁點解唔做到呢一邊咧？其實咧有一個講究嘅，因為點解咧？我哋一入門嘅情況下咧，如果我做到邊邊入嚟嘅情況下咧，我哋就會覺得呢兩邊比較窄，為咗一個空間嘅一個闊落咧，所以呢一邊咧就縮翻入少少，用翻啲長板去做。我哋成個大廳、大陽台、小陽台，其實都係做咗我哋嘅一個長板嚟嘅。咁呢個位嘅話咧，就唔需要用個側板去落地啦，因為我哋留空佢嘅話咧，我哋嘅視覺同埋整體嘅空間咧，會更加通透啲，更加舒服。咁呢一個咧就係屬於我哋一個餐廳嘅區域。仲有我哋嘅天花吊頂嘅話咧，就係跟翻我哋嘅一個客廳。咁我哋整體嘅設計同埋我風管機嘅一個設計咧，兩邊都有風管機嘅情況下，將兩台打開嘅情況下咧，我哋呢個空間咧就非常之舒適啦。咁之前佢都問過我咧，就話風管機究竟揀幾多匹嘅比較好咧？咁其實呢個空間比較大，2匹同埋3匹嘅一個風管機相差嘅價錢唔係好多，所以建議咧。客廳同埋餐廳咧，都係選用咗一個3匹嘅一個風管機啦。咁呢一個咧，再延伸過嚟咧，就係一個細陽台個區域嘅。咁呢個空間嘅話咧，我哋飯台多人食飯，其實如果話又仲有小朋友咧，咁呢個咧仲可以擺一張細嘅張台，一圍係小朋友嘅，一圍係大人嘅，因為屋企嘅人比較多，過年過節嘅話咧，都會比較多人去食飯。出邊食飯咧，有好多人喺屋企嘅話咧，更加自在啲嘅。咁呢個位嘅話咧，我哋都會留足晒我哋嘅插座，包括我哋底下插座啦，同埋上邊插座嘅。呢個位嘅話，其實咧會比較窄。之前同佢設計咧係做咗一個比較窄嘅邊櫃嚟嘅，但係佢考慮全間屋咧，有時候咧佢又唔想花太多錢去做櫃，因為仲有另外一套屋咧喺附近嗰度嘅。對於儲存嘅空間咧，又唔需要太多，所以咧就將呢一個空間先留白佢，到時咧可以擺翻一個好窄嘅邊櫃呢度咧，放翻一個裝飾品喺呢度就 OK 啦。咁再睇翻我哋成個大廳嘅情況下咧，其實咧都係採用咗一個75乘1.5嘅大磚去通鋪成個大廳，包括我哋邊個區域咧，客廳啦、餐廳啦、廚房啦。同埋我哋嘅洗衣房，同埋我哋嘅大陽台嘅。咁再睇翻我哋嘅一個廚房，咁我哋嘅廚房咧就客戶咧選擇嘅話咧就會比較，即係我哋呢邊嘅人咧就係中意做嘅咧，就係做翻啲大理石嘅。對大理石點解會話根深蒂固咧？因為其實我哋呢邊嘅人咧，好多人咧就係做大理石嘅情況下咧，呢啲面咧就中意做翻啲深色。覺得唔襟，即係襟污糟，又唔怕滲色呢種嘅話咧，呢種大理石咧，我哋叫花崗岩黑金沙。咁啲點嘅話咧，有大點有細點嘅。咁呢個門板咧就唔靚啦。呢個咧就係同大家去介紹下，我哋呢個櫥櫃咧就係襟用為主。如果你話要美觀嘅情況下咧，可以考慮咧全屋定製咯，同埋一個不鏽鋼嘅櫥櫃嘅。咁呢個嘅考慮咧，佢考慮實用性同埋咧就係一個性價比啦。咁再嚟到我哋呢一間嘅話咧，其實係屬於一個洗衣房。咁洗衣房咧，同樣咧都係做翻我哋嘅一個大理石啦，同埋咧呢個洗衣房嘅話咧，就係全部都係鋪咗磚啦。
咁呢個鋪磚嘅工藝同埋我廚房衞生間嘅鋪磚嘅工藝亦都唔一樣，因為呢一個嘅話咧，佢唔係重點放喺呢度，所以喺邊邊嘅一個轉角位嘅情況下咧，就用咗好傳統嘅大概有10年前嘅一個裝修啦，用翻啲即係用翻呢啲收邊條去收弧形，咁樣嘅話咧，就係減少咗瓷磚嘅加工費同埋師傅嘅一個鋪鐵工藝，但係出嚟嘅效果咧就冇咁靚啦。咁呢個咧其實咧都係已經係好之前噶啦，但係洗衣房咧佢就唔想花啲錢去話去裝修靚啲嘅。咁我哋而家嚟到咧就係屬於我哋一個房間嘅過渡嘅，亦都可以睇到我哋嘅房間過渡咧，當然係要跟翻我哋嘅大廳去做翻我哋嘅一個牆板嘅一個設計。咁再延伸過嚟咧，呢間咧就係屬於佢女嘅一間房。咁頭先同大家講咧，嗰個位置打通嘅情況下咧，本身咧係大陽台嚟嘅，只不過一半嘅空間咧俾翻佢女咧攞嚟做翻我哋嘅書房。而家家私咧，即係個床咧同埋床墊咧就未入嚟嘅。咁我哋呢一邊嘅話咧，佢都係做咗我哋嘅櫃，上邊咧係我哋做咗一個雙眼皮嘅吊頂。咁好多時候客戶去問，如果你做雙眼皮吊頂嘅話咧，如果係藤框去做嘅話咧，咁我哋嘅設計又會唔一樣。因為如果話喺精裝房嘅話咧，佢要做藤框又要咁高嘅石膏線嘅話咧，我哋喺衣櫃呢個位置咧，必須要去降低佢，跟住嘅話咧，先可以做到四邊都係一個大概20到24到25公分嘅一個雙眼皮嘅一個效果啦。咁如果你話呢個位唔做嘅話，衣櫃嗰度就會折斷嘅。咁再過嚟嘅話咧，就簡單同大家去介紹下我哋呢個咧係屬於衛生間。一般我哋衛生間建議用嘅牆面磚咧，都係1.2米乘2.4米到頂嘅。咁呢個嘅話咧，都係一個好常規嘅一個衛生間。包括我哋呢邊用嘅門咧，就中意用翻我哋啲鋁合金嘅門啦。咁呢個紗咧就係叫灰波油紗嘅，佢個通透同埋佢，我企喺入邊嘅話咧，就算開燈到啦，我都唔會睇得到嘅，因為我哋呢邊嘅話咧，好多人咧中意用翻啲鋁合金，因為會更加襟用。如果用木門嘅話咧，單身潮嘅時間嘅話咧就冇咁好啦。咁嚟到呢兩邊嘅話咧，就係兩間細房啦。咁如果嚟到呢間房嘅話咧，亦都可以睇到咧，我哋飄窗兩邊咧係有兩個凹位嘅，所以喺兩邊咧就做咗我哋嘅櫃啦。咁呢一個嘅話咧就係窗簾盒，因為之前都有同佢溝通，需唔需要做窗簾盒？點解嘅話咧，唔同嘅客戶我哋嘅設計會唔一樣。如果唔做窗簾嘅盒嘅話，上邊嘅軌道會漏出嚟啦。同樣啦，而家咧就係會做翻我哋一個連頭咁樣嘅效果。其實做咗窗簾盒唔需要連頭，整體嘅效果會更加靚仔。所以嘅話咧，呢一個咧就係睇個人嘅選擇啦。咁另外啲房嘅話咧，其實咧都係房間嚟嘅。咁我哋再去睇翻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咁亦都可以睇到我哋主人房同埋我哋嘅廳咧用嘅一個瓷磚嘅咧係唔一樣。我哋廳咧就係用咗啲大理石紋理嘅75乘1.5米嘅一個大板磚，房間嗰度咧係用翻啲木紋磚嘅。咁客戶咧唔揀木地板咧，即係佢又擔心受潮啦，難打理嘅。仲有一點咧，佢又中意啲木紋磚嘅質感，俾人一個溫馨效果，所以咧就揀咗呢一個木紋磚啦。咁嚟到我哋呢一個嘅話咧，就係主人房嘅區域。咁我哋主人房嘅話咧，其實咧我哋呢一個嘅設計咧，都係留咗一個1.8米嘅大床，天花吊頂嗰度咧都係做咗我哋一個雙眼皮嘅吊頂，所以嘅話咧，衣櫃咧就可以做到一門吊頂啦，一門到頂。咁同大家去介紹下，其實去做衣櫃嘅情況下咧，好多時候我哋嘅設計，好似睇到而家呢一個衣櫃嘅情況下咧，我哋嘅腳線咧就係冚住嘅。咁點知為冚住咧？好似打開之後咧，我哋呢一個腳線咧喺下邊嗰度，我哋嘅門板咧可以直接拉到下邊嘅。咁呢一種嘅好處嘅話咧，其實睇起身咧會比較簡約，但係咧有個唔好處係咩咧？呢度會漏翻出嚟少少，會有少少塵，即係你掃地嘅時候咧，佢就冇，即係呢度永遠都會有少少塵啦。
仲有一點咧，就係我哋開門嘅情況下咧，呢個位咧仲容易卡腳，所以嘅話咧，我哋喺做櫃體嘅時候咧，我哋都會諮詢客戶，你更加中意邊種效果，因為每個人中意嘅效果都會唔一樣，所以呢一個咧就同大家去簡單去介紹一下。咁頭先同大家介紹嘅咧，呢一套單位咧係150幾個方嘅一個毛坯房啦。我哋係一個半包嘅工程，咁整體嘅工程咧，我哋係做咗10幾萬嘅。咁後期嗰度咧，亦都同大家去分享更多嘅一個裝修嘅一個案例，包括我哋精裝改造啦、毛坯啦，同埋我哋嘅一個別墅嘅，仲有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全案落地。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去介紹到呢一度，後期再同大家去分享更多嘅一個案例啦。拜拜。